係啦，咁頭先大家聽咗咁多響唔同嘅角度去睇AI 將來呢個大潮帶嚟嘅影響咧，我最後想從一個信仰角度去分享一下啊。我哋今日其實真係要面對現實。頭先好多嘉賓講咗，其實呢個潮 AI 其實今日已經喺度啦，唔係嚟緊啊，唔係 future，已經嚟到啊。所以我哋真係要面對現實，唔可以再逃避。我哋要真係好認真去思考點樣去回應啊，點樣去再翻我哋嘅根基，我哋嘅信仰，我哋人嘅價值同埋工作嘅意義係乜嘢啊？呢啲其實喺我哋信裏邊咧係好緊要嘅。我哋that's why 我哋 HKPS 咧係而家係好倡議一個叫 CBDC 嘅召命觀嘅框架啦。咁有啲朋友可能未聽過，第一次聽，咁我希望咧係希望通過我哋翻聖經裏邊呢個核心 CBDC 嘅觀念去睇，我哋而家要面對呢個嘅風潮。咁我成日都會同啲朋友分享咧，其實 AI 嚟啦，你驚啲咩咧？其實真係好驚㗎喎！我見到好多朋友咧，佢食驚驚。第一話冇裁員冇份工，哇！人工啊冇咗啦，穩定性又冇咗啦。同埋咧好多係即係我認識睇到好多中產嘅，越中產啲人咧個身份咧越 tied to 佢嘅 work 嘅。如果佢冇咗份工咧，佢真係成個人冧晒。我發覺有啲人就真係冇晒，個個冇晒價值，冇晒身份同埋家庭啦好多都係家庭嘅經濟支柱同埋咧佢嗰個尊重感咧都會好容易失落嘅。咁而家我頭先都好多，頭先大家都講咗好多啦，AI 衝擊都會好犀利第一樣好衝擊咧就係啲白領啦或者啲重複性工作嗰啲嘅崗位啦呢啲係最大嘅啦咁同埋而家見到企業好多就係用削減成本為一個藉口去裁員咁但係啦，你係手起刀落好快 save 咗成本，但係往往有冇諗過你嘅員工係會最受傷害嘅咧所以AI 其實係一個中性嘅工具嚟嘅啫嘛，係咪佢唔係罪嚟嘅，但係咧呢個世界嘅罪咧係好容易會利用 AI 將 AI 變成一個壓榨嘅工具創世記第3章提醒過我哋啦，講話其實工作佢本身係冇被咒詛嘅響第3章講話人會即係地會受咒詛咁係個工作會係更加辛苦咗，但係咧工作本身係唔係罪，冇被咒詛嘅仲係工作本身都係神嘅嘅呼召嚟嘅。如果我哋睇翻聖經翻去創世記1章26、27節，呢個講咗神話我們要照住我們形象即係神佢哋啦，三位一體嘅我們咁所以係人係按住神嘅形象而做，所以一日就係神形象嘅承繼者、承載者我哋屬於神嘅。咁而本身神佢係我們我哋三位一體，佢本身係一個 relational God，所以佢 create 嘅人都係一個 relation 嘅人所以我哋人係需要互相關懷、互相 support、互相 care 亦都由於我哋有神嘅形象，我哋都係屬於神，有神嘅好嘅屬性所以我哋要更加去 care 我哋嘅身邊嘅人每個人都係尊貴嘅。咁除咗跟住喺28節嗰度咧我哋睇到咧28節就神就話賜福給他們，賜福俾人類跟住有2個好大嘅任務俾咗我哋，我哋叫大壽命咁第一個咧就係要生養眾多，遍滿地面，治理這地。嗱呢段經文咧，好多人唔係好明白，即係字面好難明嘅。咩叫生養眾多，遍滿地面，治理這地即係生好多 BB 仔生其實佢唔係講咁生咁簡單，可以養生養就係一個家庭我哋慢慢建立好家庭，1個家庭、10個家庭、100個
1000個家庭咪社會咯，慢慢就我哋文化職場經濟等等，所以係第一個任務係我哋要去所有人嘅工作係要點樣去建立家庭、社會、文化、職場等等嘅嘢，呢個最基本嘅。第二個咧就係話要管理海裏嘅魚、空中嘅鳥，同埋地上各樣嘅行動啊！呢個就係代表我哋人要去看守呢個世界保護呢個環境生態唔好破壞呢個環境守護呢個世界，看守呢個世界咁所以如果當人係剔咗呢個壽命去作去管家嘅時候，就係可以令到我哋人類同世界可以好和諧咁相處運作，咁樣就可以榮耀到神。所以我哋嘅工作就係從神而來嘅，而神亦都係第一位嘅工作者佢就係通過呼召去創造呢個世界，從冇到有亦都咧佢係分辨亦都命名同埋祝福工作所以工作咧唔係墮落後嘅懲罰。好多人以為我哋嘅工作而家好辛苦因為咧我哋墮落咗啦咁樣其實唔係佢只不過咧係即係工作仍然係神嘅俾我哋嘅壽命嘅重要嘅嘢嚟嘅所以工作係好有尊嚴嘅所以工作就係我哋被受命去建立家庭、社會、服侍人、看守世界，而從而咧係榮耀神所以工作唔係淨係講緊賺錢或者成本而係咧係回應神嘅呼召，去建立家庭、服侍人、看守世界、榮耀神所以咧我哋必須要從一個即係3個向度咧去睇呢件事情同埋咧亦都提醒到我哋唔係因為我哋有用或者我哋係減少成本先有價值，係因為咧我哋每個人本身有神嘅形象，屬於神，我哋每個人咧已經有價值如果你睇翻成本聖經咧，就係我哋成日講話3重召命咧，就係有3個大嘅召命啦第一個大使命咧，大家都好熟啦，係咪？點樣去傳福音，死物唔做唔到。第二個大誡命盡心盡意盡性愛人，都係好清楚。但係通常我哋好忽略咗第3個大受命。頭先我講創世記嗰度係神點樣按佢形象做人，令到人有價值，跟住委任我哋去工作所以工作係好有意義嘅，係因為上帝想我哋通過工作去建立家庭、社會、文化、經濟同埋看守呢個世界咁而當我哋明白呢個大受命嘅時候咧，我哋更加知道，如果我哋將來響 AI 嘅浪潮落裏邊嘅時候，我哋人嘅價值係冇 lost 到㗎。我哋嘅價值就係響個大受命裏邊俾到我哋同埋我哋工作嘅意義都係響大受命裏邊俾到我哋咁所以咧，我哋好重要咧，就係我哋要平衡翻我哋信仰唔係淨係得翻傳福音唔係淨係得嗌口號式嘅去愛神愛人，而係真係需要去個實體嘅行動去大受命去實踐出嚟。所以我哋好感恩啦，楊石春牧師啦，楊醫就係我成日係慣咗去做楊醫啦，因為佢以前係醫生啦咁楊石春牧師咧係我哋機構做咗好多年嘅顧問啦，所以佢響2020年去返天家嘅時候咧，我哋幫佢出咗本書，就講其實召命係啲咩嚟嘅咧？召命咧就顧名思義嘅命啊嘛，就召你條命咯就召我哋成條命咧歸向神喺基督裏邊包括咧個 calling、being、doing 同埋個 caring咁 calling 頭先講咗有3個大嘅召命大誡命、大使命、大受命個 being 都好緊要喎。個 being 就係上帝做按佢形象做人嗰個價值個 being而通過神嘅形象咧，係俾到我哋每個人係好多嘅好嘅屬性啦特質啦身份啦同埋關係咁樣咁而嗰個我哋做啲乜嘢咧，就係點樣去回應翻我哋嘅 calling 同埋我哋嗰個做嗰個人而最終咧係我哋可以喺基督裏邊
被愛嘅身份咧，去愛別人、關愛別人同埋關愛呢個世界，個 caring 就喺中心去表現出嚟嚇。咁馬太福音3章19節都話啦嚇，佢講到耶穌喺公開服侍之前啊，佢都係先領受咗神嘅肯定，天父都話：這是我的愛子，我所喜悅的。宣佈咗耶穌係神所愛嘅兒子嘅身份，然後耶穌先出去服侍。所以我哋作為基督徒，今天嚟講，我哋更加要 confirm 翻我哋自己係被神所愛嘅身份，係基督徒嘅身份，係神兒女嘅身份，我哋咧先至有能力去 care 呢個世界，去 care 人哋。所以頭先我講個 caring 咧，其實同阿莫校長啊，頭先好多講者嗰個 caring 咧，都好有共鳴啊，好有呢個貫通嚇。所以個 caring 真係好緊要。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呢個 CBDC 嘅 model 咧，係希望我哋嘅弟兄姊妹咧，唔係要你變得更強啊，而係想你更成熟，係更真實喺呢個世界，將來面對呢啲 AI 嘅衝擊。當我哋更加明白上帝嘅 calling 嘅時候咧，我哋知道我哋為咩而活，係為咗榮耀神。我哋當你明白我哋知佢 being 係邊個嘅時候咧，我哋知道點樣去回應上帝同上帝嘅關係。當我哋個 doing 做嘅嘢係真係反映翻上帝俾我哋 calling 同 being 嘅時候咧，我哋就更加活喺個真實裏邊。當我哋更加識明白咩叫 caring 嘅時候咧，我哋知道我哋係已經本身係喺基督裏被愛嘅身份，係神兒女嘅身份，我哋更加有力量去愛人，去愛呢個世界。所以我哋就唔需要再將我哋人嘅價值建基於我哋嘅表現或者係別人嘅掌聲，而係要記清楚我哋係已經有一個響基督裏被愛嘅身份。所以我呢個總結就好簡單，就係我哋要回到翻核心，回到翻神創造我哋嘅原型，我哋基督裏邊被愛嘅身份，以致我哋唔會再自我中心，亦都唔需要逃避呢個世界。喺呢個真實世界裏邊，我哋更加可以有具體嘅力量去行動，去回應上帝嘅呼召，去 care 我哋身邊嘅人，做翻一個真正有價值嘅自己。所以我哋覺得即係就算失業咧，其實唔係最危險，而最危險就係我哋將工作當咗自己，我哋將我哋自己捆綁喺嗰個工作裏邊。當冇咗工作，就好似失去咗自己，呢個先係最大嘅危機。尤其是我真係見過好多，即係我都 coach 好多啲失業嘅朋友啦，尤其是啲中產啊，男士更加添啊，即係佢哋好 tight to 嗰個工作嘅 identity，一冇咗工作失業咧，佢哋真係哇，真係好 loss，好抑鬱，好焦慮，好受打擊。其實呢個都係我自己經驗，即係我 share 翻少少，我即係13年前咧，我都經歷過係被大裁員，仲要係我自己滿手鮮血裁咗我好多下屬之後，跟住我老細又裁我咁樣，咁所以我就好經歷過呢種嘅即係艱辛啊、痛苦啊呢啲嘅好 loss 嘅呢啲嘅情況，咁但係我哋真係要提醒翻自己。其實我哋個身份，我哋嘅價值喺邊度咧？我哋嘅身份價值係咪真係基於我哋嘅職業咧？其實係定係我哋要先揾翻我哋嘅價值係基於神嘅形象，唔係呢個職業或者工作標籤我哋咧。所以我哋翻呢個再 summary 一次，就係你睇到神形象去做人之後，我哋有屬神嘅身份，我哋有價值。跟住我被受命去治理、守護呢個世界，被召去工作，去參與神呢嘅工作，所以工作就係召命，就係回應上帝嘅呼召，而唔係
呢啲僱主嘅附屬品。我哋人唔係企業嘅附屬品，唔係嗰啲僱主嘅附屬品啊！我哋係人，係本身嘅價值就係基於神嘅形象、神嘅呼召。所以我哋覺得企業真係除咗裁員之外，其實應該有其他嘅路，唔係淨係為咗裁減成本。頭先嗰幾個講者都講過，係咪淨係為咗成本節省咧？係咪將慳翻落嚟啲錢嗰啲紅利可以拎翻去投資喺人嘅身上啊？令人咧可以 好多員工 upskills reskills 之後可以再創造更大嘅價值咧嚇。咁所以咧，呢個我哋都係向一啲嘅企業嘅主管咧去發出呼籲如果呢個講，若管理沒有看守，即係嗰種看守呢個世界嘅心，關顧別人嘅心，好容易咧係變成一種壓制吞噬頭先都講好多講者都講過啦，即係。AI 幫企業省到嘅成本，唔應該淨係睇利潤，唔係淨係睇股價升唔升係可以係咪可以將呢啲資源更好分配翻，響去投資員工、照顧呢個社會或者社會回饋。我哋成日嘅企業好多講 ESG 啦，environmental social governance 嗰啲社會企業嘅責任啦係咪呢啲方面可以做多啲咧當然啦，我哋頭先都講翻，我哋要破除翻我哋本身好多做中產工作嘅人嘅迷思就第一個頭先講過，佢哋個價值咧好 tied to 個工作嘅身份啦同埋如果真係 AI 第時取代咗好多呢啲嘅文職工作啦，做唔翻文職，轉做藍領得唔得嘅咧？呢個咧，我同好多啲我 coach 嗰啲 client 咧傾過呢樣嘢咧，好多人唔接受嘅喎。佢話做開白領，做開文職，哇！你要我去做即係水電去做藍領，接受唔到喎。好似好失敗咁喎，好似降咗級咁喎。呢樣嘢係點樣衝破咧？咁我哋嘅價值係咪就係 tie to 我哋做白領係叻啲，個價值高啲嘅咧？做藍領工作係咪價值低啲、低級啲嘅咧？呢個迷思咧都係我哋即係要設法去打破，因為呢個真係好多我哋文化嘅標籤如果我翻聖經係其實真係冇分別嘅，你做藍領、白領，你都係做緊看守呢個世界嘅工作，都係神喜悅嘅但係我哋而家嘅文化就唔係，我哋文化標籤得咧係藍領咧係低級啲嘅，藍領咧就係冇咁好嘅係要做白領個價值高啲咁樣。咁呢啲嘅文化我哋點樣打破佢咧？而家我哋嘅企業裏邊咧中高層嘅職位仲好多嘅，即係好似一個梯形咁樣仲有好多嘅中高層。但係如果 AI 將來 automate 咧，好多係冇咗中高層喎，係嘛？越嚟越少喎，即係一個梯形慢慢咪縮小一個小嘅三角形。咁好多呢啲中高層嘅文職嗰啲人，即係可能未必有咁多職位俾佢做啲。咁佢做啲咩咧？佢可以做啲咩咧？如果係轉去做一啲藍領工作，佢哋接唔接受到咧？呢啲都值得好多我哋去反思。咁響 AI 其實好緊要就係我哋 HKPS 幫好多朋友做職涯規劃啦，做職涯教練。我第一樣嘢就係幫佢盤點翻自己，去再重新認識翻自己嘅價值觀啦，佢嘅興趣啦，佢能力啦等等咧，去重新自己咧去定位 upskills 咁所以咧呢個亦都係我哋咧係會需要去做好多嘅呢啲嘅盤點所以最後咧我哋講話工作其實真係唔係詛咒，係工作本身就係一個祝福。即係你睇翻創世記呢兩段經文喺創世記2章15節話，耶和華神咧就將
個人安置喺伊甸園，去使佢修理看守啊，同埋喺創世記3章17至19節都係都係祝福緊工作嘅唔係咒詛嘅。所以最後我哋再講就係人嘅價值就真係唔係喺嗰個工作個職位，你做緊啲咩職位，你有啲咩嘅啊個職位，而係神嘅形象當我哋失業嘅時候，可能真係會即係有啲失落，但係唔等於我哋失去咗我哋個價值，失去咗尊嚴我哋永遠都成日講先有 being，你先要明白你喺神裏邊嘅價值，先至有 doing 嘅。所以即係再 summarize 一次咧，就係我哋睇到即係如果我哋可以喺創造嘅角度去睇工作意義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對比到其實 AI 俾我哋嘅挑戰點樣去應對你可以見到喺創造嘅框架裏邊會睇到其實工作本身就係喺神嘅呼召係有價值嘅就祝福我哋人嘅價值就喺神裏嘅形象裏邊而我哋係被呼召去修理看守照顧呢個世界所以最後咧，我哋講話 AI 咧係可以改變工作，但係咧唔可以奪去我哋人嘅價值所以我哋需要係去面對現實嘅 AI 嘅潮係嚟緊嘅，我哋係唔可以避我哋要積極去面對但係我哋唔好少咗頭先嗰啲人味嗰啲溫度同埋我哋要好去翻我哋嘅個信仰嘅根基裏邊同埋咧重新咧去出發我哋去轉型唔係降級，係轉型所以我今年我哋 HKPS 咧有一個即係一個主題啦。我哋今年35週年咧，我哋個主題咧就講嘅持信迎變個變係嚟緊噶啦，個變好大但我點樣持守翻個信仰喺神嘅根基裏邊？我哋有我哋嘅價值喺神嘅形象裏邊我哋嘅工作意義係基於神嘅呼召我哋重新學習點樣去信靠神。我哋 HKPS 咧最近我哋開董事會咧都有一個討論呢件事咧，我哋咧好想回應呢個嘅需要。我哋好感恩咧，我哋啱埋咗4月盤數咧，我哋係有盈餘嘅同埋睇翻過去我哋連續竟然係響呢過去5年啦有呢個疫情咁大影響之下，我哋竟然連續咧係5年都有盈餘好難得咁所以咧，我哋就決定我哋點樣去善用呢啲盈餘咧？我哋準備咧就去撥一分錢出嚟成立個基金啦，去推出一個叫做我哋暫個名未定㗎，叫中年沙聲失業支援嘅沙聲唔係好聲音，係中年沙聲可能會失業啦，可能被裁啦，點咧咁第一樣嘢就係好緊要就係所以我對象希望有啲中年40至60咁上下嘅中年被裁嘅失業人士啦第一樣咧，我哋係想提供一啲免費嘅職涯教練或者情緒輔導俾佢哋第一樣嘢幫佢處理咗佢哋一啲焦慮抑鬱同埋咧去慢慢之後即係同佢再傾點樣去面對呢個失業嘅危機啦同埋我哋都有少少信仰嘅一啲嘅輔導啦希望咧去幫佢打返個根基，跟住咧我哋可以再有啲職涯規劃嘅諮詢俾佢哋幫佢哋重新去認識自己嘅興趣能力邊方面同埋有啲咩 up skills 一啲 training 咧佢需要再學習咁都可以再到時再請教Andrew Professor Wong 我哋一齊或者有啲咩 reskills 嘅啲 up skills training 可以做啦equip 佢哋去揾個新嘅方向。所以呢啲我希望可以做呢啲，同埋咧希望我哋有啲同行小組即係啦，頭先講免費嘅啲提升 training 啦，同埋一啲
失業同行小組，我哋發覺咧以前都搞過嘅，我哋有啲嘅失業朋友一齊去小組同行，去互相去支援。咁呢個咧我哋就係會響即係會做一個少少嘅回應喺 HKPS 咁到時我哋都會揾各方好友一齊去合作啦去亦幫助弟兄姊妹點樣去迎接呢個咁嘅衝擊。好，最後咧我哋有少少嘅禱告，我哋一齊去回應啦，我哋一齊去祈禱啊！我哋係黑晚，我哋一齊去同心嘅祈禱。親愛主，我哋咧都知道咧係呢個 AI 嘅浪潮咧嚟得好快、好急、好大。我哋咧響好多新聞裏邊睇到好多呢啲嘅裁員嘅消息，都會令到好多人焦慮，好多人不安。求主咧去釋放我哋，所以我哋點樣唔好將工作當為偶像，亦都唔好將我哋嘅價值淨係基於向工作。因為如果唔係咁嘅時候，我哋好容易當失去工作嘅時候，亦都會失去咗自己，失去咗我哋自己嘅價值。求你咧去重建我哋對工作嘅意義。重建我哋嘅身份嘅價值係基於我哋係按你嘅形象被造，我哋嘅價值係基於耶穌基督嘅救恩，耶穌基督嘅愛。我哋嘅工作價值係基於你呼召我哋去看守呢個世界。求你咧去俾智慧，我哋識得去點樣去喺呢個 AI 浪潮裏邊咧，識即去有個 growth mindset，去不斷學習，去轉型，去服侍，讓我哋咧懂得響以在基督裏被愛嘅身份去關愛別人同埋世界。求主保守帶領我哋，我哋咁樣禱告交託，係奉主耶穌基督名求，阿門。